因為呢個咧唔需要洗噶嘛，你係可以過夜。前幾日真係突然間會乾咗，我淨係搽咗一次啫，跟住嗰啲乾紋全部冇晒嘅。如果你嘅皮膚突然間會好乾嘅，我就係用呢個 sleeping mask 咧，就厚敷我全面，因為呢個咧唔需要洗噶嘛，你係可以過夜。不過裏邊咧除咗我所講嘅膠原蛋白啦，佢亦都加咗3種抗細胞。即係嗱咁樣叫厚敷啊？咩叫厚敷？即係你會見到有層光澤感嘅。有時我會再佢係嗰種精油嘅感覺，令我成個人好放鬆啊！我哋主力就係膠原蛋白，因為要補充你嘅膠原蛋白。咁仲有咧，我加咗個幹細胞咧，係將你底層啊，你自己都會將你 activate 生翻啲膠原蛋白。前幾日真係突然間會乾咗，我淨係搽咗一次啫，跟住嗰啲乾紋全部冇晒嘅。你加個堅果油，堅果油就係幫你夜晚黑瞓覺咯。咁我哋封住啲皮膚，因為啲水分唔會流失。咁所以點解頭先你話喂，你搽完嗰啲 sleeping mask 你都會乾，但係呢個係唔會乾嘅。